嚟到第3日，繼續天朗氣清。我哋今日嘅行程係釣魚啊！我哋而家揸緊車去本布丁，準備上船。去咗漁具鋪集合先，登記咗先啊！要12000 yen 啊，2個人，即係每人300蚊度。我哋而家登記完呢，就要再揸翻車過去碼頭嗰邊就會合佢哋嘅。第3日嘅行程，我哋出海釣魚。咁呢個體驗團嚟嘅，釣2-3個鐘。我而家去到碼頭啦，我哋要揾翻我哋嘅船先。好，船長起程。呢個堤壩正喎，有啲人喺度基釣。唔知有冇收穫咧？個海超靚啊，唔係講笑。呢隻水咧真係日本先有。頭先釣魚店俾咗呢張紙我哋啊，佢話玩 bingo 喎，如果釣到邊種魚咧就打個剔。呢個喺香港釣過啦，3蚊啊嘛。小丑魚都會釣到喎，小丑魚其實未必會釣到喎，好細條。而家船長係咪落錨咧？啊！嗰個綁住啲咩咧？又唔係好重嗰啲錨嚟。嗰個浮泡綁住邊個位咧？啊！都綁住前面個浮泡，真係唔知喎。個價錢係包埋魚缸嘅，咁啊有個試掛，個試掛就大概6-7 cm 啦，啲拉腳，包埋粒圓嘅。粒圓大概嗱，佢個 number 寫20嘅，但係似香港嘅60 gram 度。咁我哋識用呢啲嘅啦，因為我哋條玩。前面條 P 線啦，揾翻。哇！嚟到日本都係釣藍嘅蝦嘅。船長亦都講緊下點樣勾脷嘅。今お腹からやりましたけど、釣り師は尻尾から釣り側になります。尻尾からってくるくるこんな感じ。そう形大事。咁簡單抵夾住啊！左手で下2本、親指で糸を押さえます。この重りが海底についたら、そこから2回転分巻き上げます。重りが海底についたかどうか。好彩我哋識釣魚啫，如果唔係咧聽唔明日文。個船長幫佢中咗條魚之後咧，而家就搞上嚟啊！今ちょうどお話終わったところで下で大門さんが魚つけた。この見えてきた見えてきた。白っぽいぞ。ダブルだよダブル。好，開始作釣。我記得嗰日都唔係太大流，粒圓都好易到底。呢條魚仔啊，你同我一樣喎條。好啊，你嘅沖繩第一條魚啊，俾我睇下，掹出嚟。翻查記錄，呢條魚叫橋氏豬齒魚，又名石鷺或者四齒仔，最長都係得17 cm 嘅啫。哇，係。哇，好有力啊，好玩啊！睇下你嗰條大，正喎，好似啲瓜衫咁啊！係咪日本瓜衫啊？幫我影相啊！呢種魚當日都好常釣到，中文名就不長啦，但係佢英文名咧就叫 goatfish。goat 係山羊嗰個 goat，咁係類似香港嘅三蘇嘅其中一種。
拎過嚟。係啊係啊。呢條魚嘅英文名叫 Orange Line Triggerfish， 咁都係 Triggerfish 嘅一種，類似香港嘅沙灣或者剝皮魚。你會見到佢嘅頂頭係有個尖尖嘅。狗棍啊！哇！我以前呢條魚嘅英文學名叫 Blacktail Glovefish， 外形有少少似香港嘅狗棍。船長一見到呢條魚就話我以前。Thank you。我釣一陣又收咗口啦，跟住而家船長咧就起撈轉位。哦，呢個就係佢個撈啊，唔知係有冇魚喺入邊嘅咧？見到，哇！有 size 啊，正啊！係啊，呢條茶花學名都係 Goldfish 嘅一種，叫 Dash and Dot Goldfish， 都係三蘇科嘅一類嚟嘅。解鎖新圖鑑係咁。呢種魚嘅英文名叫 Yellow Belly Damsel， 你都見到佢個肚有少少黃色，佢個外形有少少似香港嘅白頸，但原來呢一類魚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GoPro start recording。哇！另一隻，好緊。呢一隻都係 Triggerfish 嘅一種，佢叫 Half Moon Triggerfish。係啊，又係叫我啦。正當我換緊魚餌之際，突然我右手邊有啲事發生。係啊！喂，頂！夾實，打底。使唔使頂啊？頂一頂啊！係。我收到最點頂啊！見魚，哇，好大條啊！拎上嚟，舉高隻啊，扯上。哇！哇！呢條魚嘅英文叫 Gold Saddle Goldfish， 都係三蘇科嘅類別。佢就話有兩種形態嘅，我哋釣到呢一條咧就係有啲紫紫地粉紅色，近尾部有黃色點嘅，而另一種就真係全金色嘅，同個名一樣。超正啊！影張相先。GoPro start recording。哇！又係佢，就係好常見呢個魚種啊，即係好似香港嘅瓜三啊。我有啲重量。就係頭先嗰啲日本沙鑽啊，唔係日本狗棍啊。山長水遠嚟到沖繩，冇理由淨係釣魚仔㗎。
GoPro start recording。好重！大魚同你講，想鬧機。但原來我一直都唔知道鬧機嘅日文係點樣講，所以我就算大叫鬧機，船長都唔會理我。到未啊？我睇。哇！哦！呢條魚嘅英文名叫 Black-tip Grouper， 係石斑嘅一種。由於佢紅色嘅關係，所以我都聽過人哋叫佢做紅釘，即係好似我哋香港釣嗰啲石釘、黃釘咁樣樣，只不過佢係鮮紅色，所以啲人就叫佢做紅釘。哇！正啊！GoPro start recording。埋渣魚應該都係嗰啲魚毛仔，係咪沖繩瓜生咧？真係啊！咦唔係喎，黃黑色喎呢條，因為又多個新魚種啦。呢一條魚就係啱啱CC開頭釣嘅第一條沖繩魚，咁就係我今日嘅埋渣魚啦。哇！4日魚喎，釣咗個零鐘頭咋。哇！呢條梗係 MVP 啦。跟住佢釣咗呢一條都好靚啦。跟住佢釣咗呢條都好靚。哇！好大條都，好似沖繩嘅三蘇喎。有啲紫色，有啲黃色嘅味。哇！沖繩版三蘇。哇！呢兩條都好正嘅，跟住兩條炮彈係嘛？呢條叫炮彈魚啊！哇！跟住好多條呢啲啦，係啊。好，回程咁啊，釣咗個半鐘頭啦。成個 trip 係2個鐘頭嘅一個體驗嘅釣魚活動。而家返碼頭啦。Small size. No, thank you. 我哋 bingo 中咗啲咩魚啊？咁我哋畫 bingo 嗰張紙就中咗圈咗啲魚啊！但係咧爭呢一條魚未釣到咧，就可以打直一行。咁有啲咩嘅咧？如果咧你可以打直一行 bingo 咗咧，就有啲雪糕獎品嘅，係啦。我哋而家就拎呢啲魚喎。去呢間鋪度加工。Okay. Thank you. Wow. Yeah, two big fish. Big fish. Okay. Can we do some sashimi? Yeah. Okay. English menu. Yes. Sashimi. Fry. Oh, okay. Fish burger. Oh, fish burger. Many fish become fish burger. Oh, I see. Yeah, and no bone. 冇骨嘅雜魚，幫我哋打做魚柳做 burger。Sashimi. Yeah. Which one is better for sashimi? Sashimi. That's all. Big fish. Sashimi and sorry, small fish. 呢個係492克啊，嗰條三蘇。OK。Wow. 炮彈魚。Fish burger. Fish burger 好啦。呢兩條做刺身，呢啲係煎炸嘅，呢條都係煎炸。跟住呢一個就係做 burger。OK。哇，好靚啊，超靚啊！首先嚟咗個 sashimi 先嘅，佢有埋個魚頭俾你咧，方便認翻邊條魚打邊條魚啊！試下你嗰個大魚嘅刺身先，我覺得佢睇落去似臘魚。正常咯，正常即係唔會話好食嘅，但係就係似臘魚刺身，係咪？因為通常自助餐咪有啲淺粉紅色嘅臘魚刺身嘅嗰隻味啦。跟住試埋呢個啦，我哋成日話係沖繩嘅瓜生咁樣，好似都好常見。好食啲喎，好食啲啲。
係啦，佢反而咧好食過大條嗰條魚。你喺味素唔炸魚，好似香港啲狗棍啊、沙鑽咁。我決定揸住食。哇，好熟啊！係沙鑽嗰種 feel，但係好食過沙鑽。哇，正！佢啲椒鹽咧啱啱好啊，控制得。好，跟住試一條，睇下咩味道先。完全係紅衫魚啊！我覺得呢隻係沖繩嘅瓜衫。好熟喎！我加埋個鮮番茄，加啲沙律醬啲菜，凍嘅蔬果同埋熱嘅魚柳拼埋一齊撞埋個味，幾好食。釣完魚食飽飽，跟住就去碼頭嗰邊放飛機啦。由上空望落去嘅沖繩真係非常之靚。嗰日駕校時間，我哋就揸車去本部町以北嘅一個離島，叫古宇利島。雖然佢係一個離島啦，但係其實都有條叫古宇利大橋係通往嘅。咁嗰條橋嘅景色係非常之靚。陣間我又放隻飛機上去俾大家睇下。過咗古宇利島之後咧，大概揸多8分鐘車程，去到呢度就會見到兩個心形石，係一個打卡點嚟嘅。不過呢條路好跣啊，啲沙喺度，小心啲行要。咁上面都有啲停車場係收費可以泊嘅，200 yen 度。Hello， 到咗，咁我影張相就算噶啦。同埋佢而家潮漲緊啊，咁所以我哋都行咗出去同佢影噶，就咁喺度影算。晚餐時間又嚟食我最中意食嘅烏冬啦！咦，咁啲天婦羅好多咗喎。餐牌，我睇下餐牌先。都係食冷烏冬啦，冷牛肉烏冬。有得加明太子。大家最中意加明太子啊！我要加片，有加片。明太子啊！佢就加咗塊腐皮。哇，正！跟呢個伊人百貨公司都有煲燒，
咁就有好多隻味嘅。600 yen 雙球，我哋揀士多啤梨 cheesecake 同埋鹽曲奇試一試。最後嚟埋買 Mr. 東啦！哇，佢有隻期間限定啊，係 mini 型嘅冬甩，好靚個個都。我都係中意食呢個啦，次次都係買呢隻味嘅。下一集沖繩之旅，我哋將會好早出發，放長線釣大魚。我哋釣到非常之大嘅東星斑，仲即晚加工做埋刺身添。而另外一日，我哋就會去咗青之洞潛水，潛到去9米深，睇到好多好靚嘅魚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